欢迎收听今晚的动漫无双，继续是我位尤伯尔啦，镜花先生 SOS Blog 的团长。是的，没错，你今天是会有一位特别嘉宾来到的。可能如果你听得比较耐的听众都会见到我们团长其实来过你节目的了，已经有啊，上一次就是讲 IMAX 咯，是三年前我们发觉，原来是差不多啊。没错，我们今天找到我们的这位偶像是核心支持者啦，其实我都是专家来的了，是拉的圣战高手，听过波特兹的了。没错，那今次我们除上次讲 IMAX， 今次他都是过来，其实都有讲到 IMAX， 但我们不只知讲 IMAX 的，我们今次的主题就是这个偶像动漫作品。是啦，我觉得是用动漫作品不是用动画的，是有些，因为我们先从最最最基本的开始，就是何谓偶像动漫作品。嗯，好简单啫。所谓偶像动画，不过我们这套东西动画里面有偶像角色啦，但问题不是一定有偶像的动画作品偶像动画的。是啦，我们先讲一讲少少，即是为什么会做这次节目先啦，这样。据有些人咁样讲嘅，今年系一个偶像年动漫嘅。嗰个唔系有啲人讲叫沙漠欢。其实好多人都系觉得，即系而家呢一年咧，偶像应该系 hit 嘅，咁所以咧，亦都有人觉得，呢个时候做一套偶像动画应该系有前途。咁但系当然都要睇做过喺边。唔系佢呢啲系英雄，佢系时势做英雄啫。佢呢啲系应该系啦吓，佢系做咗英雄定咩？就唔知啦，咁樣。就勇者啊。點解會係今年係偶像年呢？就是、因為兩套比較喺動漫上比較大型嘅偶像 project 嘅作品都會今年有新作喎。係啦，即係呢個 IMAX 有劇場版啦。係啦，啱啱去日本嗰度睇完，係非常精彩嘅，大家如果有機會一定要睇啊。冇錯，即係已經上咗劇場版㗎啦。係啦，係啦。而且亦都係繼續用緊呢個特典商法吸引大家不斷咁再入場嘅。所以個票房都係應該會幾高嘅。日本嘅漫畫特典商法都係呢一方面體現到嘅。即係所以今年嚟，首先依一個其中一個比較大嘅 project 啦，就係 Idol Master， 咁就係依一個今年會新 game 啦，係咪今年？係啦係啦，其實呢個05年開始嘅時候嘅一個遊戲 project 嚟嘅，咁就一路開始由遊戲到到家用機，跟住然之後開始各種動畫化、手機遊戲化，咁而家基本上已經係就嚟十年㗎啦。哦，係啦，依一個原來一個係老牌嘅動漫偶像作品啦，已經就國民級添，唔係老牌先係。已經國民級㗎啦，已經差唔多㗎啦，都上曬都登曬頭版報紙啊，有好多咁樣嗰啲嘢都算國民級啦，都好大手筆嘅宣傳啦，都已經係。係啦，咁除咗依一個 IMAX 今年有新作之外，亦都另一個係咁比較近年就好紅嘅動漫偶像作品 Love Live， 係啦，四月有嚟啊，係啦，四月有 Season 2嘅動畫嘅，就係 Love Live 啦，咁樣樣。之前冇嘅就搞咗嘅第四次 Love Live 嘅。啱啱上咗劇場版 Love Live 都啱啱做咗依一個演唱會喎， yes， 第幾次演唱會嚟？第四場。第四次嘅 Live 嘅依一個係。而且係喺呢個風雪中進行嘅，大家都仍然係可以舉行。五十年一次大風雪之下，要排到入場睇同買嘢。冇錯，係大家係依一個各位 Love Live 咧，都係依個無懼風雪，依個55年嘅風雪，都係勇闖依個會場嗰度，以熱情溶解咗嗰個冰封嘅世界嘅。嗰一日咁啱，即係我喺嗰度咧，咁就講一講，係真係係好誇張嘅，即係因為嗰陣時你出咗個火車站，即係呢個奇玉嘅火車站之後咧，其實距離呢個西塔馬 Arena 嗰度已經係好近嘅，但係其實你係睇唔到 Arena， 跟住之後。當日有好多人，即係包括我在內，其實係見住前面嗰個人行嘅啫。咁因為喺嗰個風雪之下，會去呢個地方嘅只有一種人，所以咧嗰下 Love Live 嘅心係完全有呢個守望相助、想富士山嘅感覺有一種。今次以前啲遠征軍啊，就係咁樣樣算啦，大家敵人喺本能邊兩啊咁樣樣。冇錯，咁今年 Love Live 有 Season 2啦，亦都好紅啦，繼續 keep 住有演唱會各方面。今年香港都有呢個電影喎，上戲院有海外上嘅。現場直播喺戲院嗰度，係衛星主播叫做，冇錯，有馬都係去咗嘅，哦，係咯，係啦，各方面差唔多日本飛咯，唔知點解咯，都好犀利地，係咪 Love Live 第一次海外 live 嚟㗎？香港係算係正式啦，之前佢台灣嗰個叫夾硬拉咗幾個人過去，即係嗰幾個聲優，但係唔算係 Love Live， 就唔係用 Love Live 嘅名，係啦係啦，但香港係正式用。First line in Hong Kong CBS， 係啦，咁佢有冇聲緊嘅咧？就唔知啦，咁樣樣。咁但係即係今年兩個偶像 project 都有好多佢嘅舉動啊、新作咁樣樣啦。咁所以我諗作為一個比較灼手可以嘅話題咧，偶像嘅作品都可以傾下嘅。可能大家你都因為你身邊都滿布一啲可能係有玩過，即係可能你望住你個 friend 都係打緊 Love Live 嗰隻手機 app 嘅 game 啦咁樣樣。可能你身邊有一啲人咧，就喺度期待緊，準備就諗住買依一個 IMAX 嘅 game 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依個值得討論嘅嘢。但係咧，我哋嘅有馬兄咧就決定咧從依個最基本嘅開始講起，就依一個偶像作品嘅定義是什麼啊嘛？你諗住佢未講？話要嘅喎，即係好簡單。我問你，玻璃假面算唔算偶像動畫先？
好數咁遠，就數近期嘅，我要成為世界最強偶像嗰套嘢，又係咪偶像動畫先？即係我首先想個玻璃解面係舞台劇嚟嘅喎，都係啊，咁都係偶像啊。即係你言下之意係係咪即係如果係入面有個演員有啲演出嘅，咁你舞台劇又好，或者歌劇又好，即係有人演咗嘢嘅，係咪偶像先？即係你言下之意係定義闊得起嚟咧，所有有偶像元素入面都可以做偶像作品。係咯，龍林都有噶，連出入家嚟都有個聲優角色歌出嚟噶，係咪偶像動畫先？咁好多龍林又得，鬼姐房又得，咩世界最強嗰啲又得。因為世界最強好似佢都用翻角色本身個 character 出 CD 噶嘛，你知好多動畫都有噶啦，真係。唔好提要啲啊，仲要全部聲優用翻佢動畫角色嘅。名開咗幾場嘅會先係有啊！神之嗰位中村卡郎都有，都有係，所以神之係咪算偶像動畫呢？哇！咁中村卡郎又係直情係俾熱捧添啦。咁好似好，佢甚至用嗰個模式係好似我哋講嗰啲 Love Live 啊、IMAX 都係咁樣樣，即係嗰個會揾嗰個聲優係用嗰個角色嘅名義去開一啲演唱會，或者用佢出 CD 咁樣樣。咁呢個都常見嘅，即係例如可能你一啲電影啊，都有時會見到有嗰、那個。那個演員係會用翻嗰個角色係去出一啲作品，連相關作品，即係可能好以前好耐以前嘅 Lana 電影咁樣樣嘅中村租到美嘉都係會出咁樣用佢嘅名字出 CD， 但係好似咁樣講就好沒完沒了嘅。咁所以我諗可能係比較一個嗱，我自己諗咧就係、是、即係有我自己嘅諗法咧，就係偶像動畫咧係有少少嗰個角色咧係超越嗰個作品嘅，佢幾個角色已經係。唔一定要被框死喺呢個作品嘅世界入面，佢已經可以跳咗出嚟嘅啦。佢係可以去幫其他產品做宣傳啊，可以去即係做代言人啊咁嗰類。即係佢呢幾個角色已經係活生生，啲人迷係唔再淨係迷嗰套動畫，而係迷緊嗰幾個角色嘅。咁我如果我例如咁樣講啦，會唔會係有啲似即係好似一啲吉祥物咁嘅感覺呢？即係以前係有一啲話哦。嗰一個創造一個卡通嘅角色，然之後佢就代言好多嘅唔同嘅作品，其實係啊，所以我有啲少似呢種感覺咧。似啊，所以其實例如我會覺得，例如今季其實 Super Sonic 都算係偶像動畫嚟嘅、即係佢係本身係一個 Natural Plus 嘅吉祥物，咁佢就只係吉祥物嚟嘅，但係唔知點解開始紅咗之後咧，佢就開始去代言一下啲茶啊，去開始唔知點解賣一下廣告啊，跟住然之後咁而家做下做下咧，又可以開埋，即係又可以有自己嘅係啦，咁出埋動畫，咁就可以係好可以好犀利。所以一種嘅偶像嘅動，就算佢一個動漫 project， 其實同我哋即係一般，如果你套，如果唔跳出呢個動漫嘅範疇，即係個動漫嘅視點去諗，其實係諗一個。好常見嘅一啲叫做卡通嘅角色嗰種嘅諗法，其實就動漫只不過用呢一個偶像方式去包裝，然之後就好似你一般嘅 idol 或者一般嘅吉祥物咁樣，就有好多唔同嘅嘢去做啦，即係例如可能賣廣告啊、代言啊、佢出碟啊咁樣樣，即係用動漫嘅方式表現咁樣。係啊係啊，咁跟住你諗翻，其實本身因為日本本身即係佢哋亦都好熟悉 idol 呢個概念嘅，日本係哇真係好多。咁所以即係喺呢個咁嘅即係條件之下，就可以產生到呢類咁樣嘅動畫嘅 idol 出嚟咁樣咯。嗯，係啊。所以有馬同唔同意咧？即係其實一套動所謂嘅偶像並唔係一套簡單嘅動漫或者一個 game 咁樣，而係一個好大嘅叫做活生生嘅角色出現咁樣樣嘅所謂嘅、差唔多啦。即係嗱，當然細節可能有啲唔同啦，但問題講起上其實都類近嘅，就即係最簡單。即係可能而家當粒啦，係粒啦先，唔好意思。唔緊要，冇問題。我哋今日係有一個 IMAX 代表一個粒啦，代表嘅 suppose 咁樣。我理論上雖然雙收嘅，團長係。咁有馬講啦，有馬。係咁，其實好簡單，例如話而家我哋即係宣傳啦，即係好簡單。啲人其實提聲優，即係可能話講一個聲優，即係阿Cottoli嘅，唔係之前咪Cottoli之前係 Wuchi 嘅 Wuchi。咁我哋可能講翻佢本身係 Cottoli 嘅，咁我哋其實講兩個名都通嘅，即係泰國人嚟嘅，就係即係 fans 可能會唔介意兩個名都稱呼佢泰國人嚟嘅。即係咪得咗啫？但問題好似你話加隆咁，加隆佢只係中村加隆其中一個角色。啊，東山奈央嘅其中一個角色係，但有時候當佢可以做其他角色嘅話、就是，就係即係唔係個逼死一個角色到啊嘛？即係呢個就係佢嘅分別，有少少分別嘅就會係。所以其實如果你咁樣講，就係、是、一啲偶像 project 嘅特點其中之一，就係會揾咗一啲聲優啦，或者一啲係聲優嘅偶像聲優啦，或者係我唔知點樣，而家聲優好多嘢講㗎啦，偶像歌手啊乜都好啦，總之聲優啦咁樣。出集㗎仲要。係啦，好啦，而家聲優似演員多啲其實。不過by the way，即係呢個只係題外話啦。即係總之佢揾咗啲聲優翻嚟，其實係賦予咗一個角色俾佢。咁佢甚至會嗰個聲優係可以攞嗰個角色嘅名義，好似上咗佢身咁樣。即係我呢個係比較作為一個外行人嘅講法啦，好似上咗佢身咁樣，然之後去做一啲表演嘅，或者一啲可能係有啲活動宣傳嘅。咁其實都係嗰個角色，即係嗰個聲優係依個一刻係唔係用聲優嘅身份，而個角色代表嘅身份去做。
咁就係好似等嗰個動漫嘅角色就係可以走出咗三次元咁樣喺嗰度，即係佢以前嘅作品走出三次元嗰度去有啲即係活動啊表演咁樣啦。IMAX 都好似嘅，即係 IMAX 入面大家即係叫中村巨子都可以係叫閣下、叫春香啊、乜嘢啊、Haruun 啊，總之全部都係佢嚟。即係偶像家，即係 fans 家嘅稱呼係或者係嗰個作品裏面嘅 culture 上係會係可以。覺得呢樣嘢好正常，好平常。係啦，係。即係大家好少分話嗰個聲優同埋嗰個作嗰、那個角色咁樣。咁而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呢類即係偶像 project 兩，暫時呢兩個咧，就係佢哋通常係捧翻一啲本身唔係個別好紅嘅聲優嚟嘅，而係將佢哋由零開始慢慢帶起咁樣。咁呢樣嘢都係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嚟嘅。嗯，咁因為即係如果你係一啲本身已經有名嘅聲優咧，將佢哋堆埋一齊咧，咁大家咧就會即係都仍然係。會覺得嗰個聲優係扮演緊個角色，就做唔到嗰、那個、就做唔到嗰、那個角色同埋聲優係有少少融合咗嘅感覺。咁呢個就係呢兩個 project 都做到嘅一個特點嚟。即係佢話嗰種，因為佢淨係一個聲優本身係冇一個好特別嘅定位或者好特別嘅定型，係啦。咁所以只可以 start from zero 咁樣喺一個最開始嘅同一個角色一齊咁樣去做一個成長。係啊，做嗰個聲優，即係我當大牌啲水雪奈奈，你揾啲出曬名㗎，你氣場夠大㗎啦，已經就點配音之後，啲人覺得你真係水雪奈奈嚟嘅，你唔係個角色嚟嘅啫。即係大家係你個 concept 定咗型嘅已經係。即係有少少似，即係我又提一提 IMAX 個例子啦。咁嗰陣時嚟876，即係佢 NDS 嗰隻 game 嘅時候，佢揾咗胡松同埋花澤去做咗另外一隊 unit 出嚟嘅。咁但係嗰幾個角色係喺 fans 心目中嗰個重要性係不及之前，因為大家都會係覺得佢始終佢哋兩個始終都係胡松同埋花澤。咁、哦、你好難可以用一個角色去冚過咗佢，或者係融合到，大家仍然都係會覺得呢個咪就係花澤咯，呢、這個就係胡松咯咁樣。咁我諗嘅話，呢一樣其實同實際上現實出現嘅 idol 好似嘅喎，因為好多時候你而家見到日本啦、或者其實好多外國都係嘅，甚至你揾一啲 idol 嘅組合，其實永遠都唔會揾啲本身已經好有名氣、好大牌嘅人做噶嘛。呢個係嗰啲叫做 crossover 呢啲叫做，即係你嗰啲大牌啊、嗰啲偶像組合嘅地方係在於你係從零開始有啲。而家最重要係覺得係可以同佢依個見住佢哋係點樣由依個一步一步做起，一步一步成長，好親近嘅。係啊，慢慢培養嘅，即係有好多人係可能就會諗起話，當時候我係可以唔知近距離，即係隔佢幾米或者甚至同佢握個手，即係好接近佢嘅。到後尾佢慢慢成長啦，到後尾開始開演唱會越嚟越大嘅時候。你都係覺得啊，佢係即係屬於嗰個歸屬感係好強嘅，所以係依個吳家女兒初長成啦，同埋吳家女兒要出嫁啦，肉食遊戲嚟呢個，係啦，冇錯。咁所以亦都其實另一方面就會見到就係依啲idol project 其實一來啦就會有一個特點啦，有實際上需要嘅呢一方面都其實可以培養到好多偶像聲優嘅新人翻嚟啦。我諗我之前都見過有一啲 Love Live 嘅偶像聲優都因此而可能出咗一啲佢自己用自己名義出嘅 product 咁樣嘅喎。三星啦，主要係三星就最近都做得好戲嘅。咁藍條另外就佢本身已經係藍條曬嗰邊都 曬佢自己本身都有啦。本身三星其實 Love Live 同我以前已經有一定嘅角色量工作量嚟嘅都係。其實三星例如配過咩角色咧？所以即係最簡單我話之前已經驚爆遊戲啊嘛，驚爆遊戲嗰套佢已經係驚爆遊戲，即係 Love Live 動畫化之前佢已經係算係。即係有擔當過一定嘅數量嘅角色，即係唔係好似嗰啲，即係老嗱我自己睇呢個 Love Live 自己睇，唔使講啦，係咯。有一辣嘅聲優 list， 我係完全唔識嗰啲人㗎啦咁樣。但係我見到一個現象就係會拖幾個膽出去咯，所謂嘅。我嘅意思係，即係男。例如 IMAX 裏面有釘工嘅咁樣樣，咁 Love Live 裏面我識藍條愛賴嘅咁樣樣，咁好似係都有一兩個可能係會。比較多熟悉嘅名字喺入面咁樣。IMAX 入面比較，我會覺得比較出名嗰個係金井麻美咯，即係佢例如會配個 Stainsgate 嘅助手啊，或者最近嗰套 Neptune 都有出場啊，咁即係呢啲係即係大家都會知道係佢，咁你可以話佢係做膽都得，佢自己亦都係有推出即係個人嘅 CD。不過比較感覺就係金井麻美甚至有少少係借咗 IMAX 又再紅一紅咁樣。係啦係啦，佢當然是因為釘工係唔會有咁嘅感覺㗎嘛，釘工係真係好似幫咗一班，好似就係佢即係佢當明顯就係一個膽嚟嘅啫。係啊，同埋釘工佢喺出席 IMAX fan 嘅時候係出席得比較少，即係呢個可能應該係同佢個人係有關嘅。咁佢係似乎係有少少就係、是。即係唔
係特別會出席太多，咁就等翻嗰啲其他嗰啲聲優可以多翻啲出場機會啊。事實上依家都係牽涉到聲優界本身運作，就係點解有一啲時候有啲主役係可能以前好熟面口嘅好多好熟口熟面嘅聲優，啲跳少咗主役嘅原因咧，依一方面嘅。係。不過依個就比較牽涉到第一方面啦，咁樣樣。Love Live 嗰邊其實例如內田彩佢都配唔少其他角色啦，之後都中意病係咪有佢？唔係中意病嗰位係另外一位嚟嘅，咁佢證明咗係唔識先，佢嗰個叫來自真理啊，係咪啊？係即係大家都同性嘅，係啦，冇發覺都原來係咁，係老同發覺係配過，佢係配過 Vivi Red 啊 ，Vivi Red 啊，嗰個巨魚嗰叫咩小富富魔女魔哦，我聽過啦，各位 Vivi 嗰個最多黃色上位，上位最大一個黃色黃色個名係啦 ，OK。係啦，咁所以就會見到其實點解會話呢個偶像嘅動漫作品就係在於佢唔係一個，其實都唔係好啱呢個名啊，蘇克洛，因為其實佢一個 project 就多於係一個真係一套動漫嘅作品咁樣，即係我哋話可能我咁樣講啦，呢、這、一個叫做玻璃假面嘅 White Album 嘅真係用偶像做主題嘅咁樣樣嘅，咁呢啲真係一個偶像動漫作品嚟噶嘛，因為佢用偶像做主題咁樣樣。咁但係諗翻嘅話，其實 I Master 好 Love Fly 又好，其實本身是一個偶像 project。佢係動畫啊，或者漫畫都好啦，即係各類嘅型嘅嘢，就只係一個 side project 或者其中一部分嘅嘢。因為你諗下，你唔會係動畫係主題，然之後叫做其他嘢係新言咁樣作品噶嘛？佢每一樣嘢都係新言嚟噶嘛？其實係咪？係啊，佢同埋另外呢兩個作品其中一樣嘢好，即係我覺得係共通點嘅就係佢哋都好在乎，即係啲 fans 本身自己點樣去演繹嘅故事嘅，佢官方係俾啲嘢你嘅啫，但係你點樣自己去演繹咧，係自己嘅，即係例如因為 Love Live 本身係電擊 Jeez 嘅嘢啦，咁佢由個 group 嘅名到係所有人嘅設定，其實都係即係諮詢過呢個 fans 嘅意見，咁所以 fans 對呢樣嘢個隸屬感係好強，同埋佢哋亦都係會覺得啊，原來佢哋點樣演繹呢樣嘢係可以有。即影響到嘅，即例如其實動畫版嘅 Love Live 其實同原本 Love Live 設定上都有少少唔同嘅，即啲人例如講阿希嘅設定本身動畫同埋原本雜誌上面嘅時候已經係有啲唔同嘅，即例如唔知阿希本身喺成績唔係咁好嘅，我記得佢原本希咧係二年級嘅尖卜嘅，啲內向嗰只啦，就動龍蛙 BB 咧做三年級啦，副會長做好鬼死蝦嗰只好似係。即係啲爭好遠嘅，同埋呢個我就記得佢就係中意做依一個遊控咯。呢個原設定雜誌上面講佢係最叻係數學嘅，但動畫當然大家都知啦，數學要補課咁點解要？係啊，即係呢啲有啲差異咗佢係。所以其實佢係因為如果大家有認識 G's Magazine 嘅話，就應該知道佢有搞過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嘅。即係如果大家可能比較懷舊，但係可能大家都會有印象聽過 Sister Princess 嗰類嘢啊，就係佢哋噶嘛，都係一啲雜誌讀者參與計劃嚟噶嘛，亦都係一啲。係啊，其實電影 G's 做咗好多呢類計劃，咁其中其實跑出嘅唔係好多嘅，即係其中一個就係 Sister Princess 啦，跟住後屘例如 Story Panic 一本，即係都幾好嘅。咁跟住然之後，但係例如有啲炒咗嘅，即係例如咩 Baby Princess 啊，或者係咩 Happy Lesson 啊，嗰啲係完全地係。直情唔識添，係啊，有啲人可能係聽都未聽過。咁跟住然之後，嗰陣時即係我都好記得，因為我嗰陣時係有買電擊 Jeez 嘅。咁跟住然之後，我就係見到 Love Life 咩嚟㗎咁樣。嗰陣時有睇下嘅，但係嗰陣時係冇特別留意，就係又有一個新嘅企劃喎。咁就一路即係慢慢睇啦。咁之後。到後尾佢動畫化嘅時候，可以突然間係個人氣係跳咗幾級，呢樣嘢本身係令到好多人都驚訝嘅。冇錯，因為我哋而家我哋依個錄音室裏面喺台上放咗一本咧，令團長咧從此墮入依一個 model 嘅雜誌一本，就依個電擊 Jeez Magazine 咧，係依個 IMAX 動畫 TV 動畫放送直前嘅專題啦。但裏面係有依一個 Love Life 嘅。係啊，兩樣嘢都我覺得嗰陣時呢本雜誌係即係嗰陣時係2011年8月號啦，係好反映到當時嘅情況嘅，就係佢嗰陣時係揾 IMAX 做封面嘅，因為嗰陣時 IMAX 係當紅嘅。咁跟住然之後，但係佢入面咧，其實喺啲內頁入面咧，已經係講緊嗰陣時其實應該係 Muse 嘅 first single 噶啦。咁即係話嗰陣時即係電擊 G 算係我會當係 Love Life 嘅主場啦。咁而嗰陣時佢都即係仍然係用緊 IMAX 做封面，即係代表嗰陣時 Love Live 喺動畫化之前咧係未有，即係嗰人氣係未咁強勁嘅。咁跟住然之後一動畫化之後，
咁其實你可以睇到個分別係好大，即係而家咩都可以係用 Love Live 做封面㗎。咁呢個動畫推銷商法都係好常見嘅嘢嚟嘅，亦又不論係由小說又好輕小說啦，尤其係。咁當然動畫要做得好先有嘅，係咪先？你呢一樣意有所指啊，我覺得。講落去，你繼續講落去。唔係咁樣嘅，我都差唔多進入呢、這個。我諗大家對偶像 project 嘅定義，我諗大家都有一定嘅解釋啦，已經係或者有一定嘅認同啦，各方面都。咁我諗就可以講一講，就係例如介紹下兩套作品啦。其實咧咁樣嘅，即係而家咧熱門嘅立番作一定話熱門嘅偶像作品咧係有三套嘅，我知道有三套嘅。是有呢個 Idol Master 啦、Love 啦，同埋 Wake Up Girls 嘅咁樣樣。嗱，首先嗱，你想熱門兩邊炒咗先，多點係先。熱門係可以可點嘅。嗱，你要明白熱門呢粒字咧，係純粹話佢個話題好 hot， 好有人氣，但係係好定壞咧，我係冇講嘅。首先一樣嘢。咁、但係啦，啊 Love 啦，好明顯 Wake Up Girls 係未崛起嘅啫，我想講未崛起，係未去到而家 Love 啦同 Idol Master 程度，所以他朝一日咧。如果佢哋做到三個頂流局面，我絕對會開集節目去講埋依一個 Wake Up Girls 嘅。三個可能四個喎，三個有三個，但係三個未必係佢，因為下一季都有一套偶像嘅。啊，係咩？哦，笨大佢嗰個 game 啊，偶像活動係咯。哦，嗰、那個我記錯，成日都會動畫。係啊，我見過。所以係三個，但冇 Wake Up Girls。係啦，咁樣樣。咁就係啦，即係依啲未崛起嘅我就唔講住啦。咁、所以今日就講多少少係 Idol Master 同埋 Love Live 啦。咁所以都正如啱所講啦，我有特登叫做揾咗兩位呢方面嘅核心支持者喺度啦，咁樣咁一位就係團長啦，就係、是、Idol Master 嘅代表啦，但佢係雙修嘅，其實咁樣啦。咁然之後就係有馬爾啦，就係佢呢個 Love Live 核心支持者啦。我都係雙修嘅，不過 Wake Up Girls 嘅。Wake Up Girls， 你繼續。我想俾少少時間你講埋 Wake Up Girls 啊，咁我仲講少啲嘅。好啦好啦，咁樣咁我就先可能不如揾兩位支持者簡單介紹下自己作品啦，咁樣傾下偈啦，咁樣。咁不如講下 Idol Master 先啦，咁樣。咁其實頭先都講過一下嘅，主要係2005年開始，咁初初係喺街機，咁唔知有幾多人買過街機啦。其實但係香港又冇嘅，我想問呢部機。曾經係真係曾經係出現過嘅，嗰陣時我記得係喺首先一開始喺新之城度出現嘅。有啲咁嘅事。跟住出現咗幾個禮拜之後，唔知係咪即係嗰陣時香港未興啲偶像嘅嘢啦，咁就之後咧就搬咗去呢個 Mega Box 嗰度。Oh. Mega Box 嗰個遊戲機咧，就你知唔係冇咁多人玩嘅。Mega Box 係遊戲機中心嘅，我真係唔知添。而家唔肯定仲有冇，但係嗰陣時喺度。咁跟完之後，嗰陣時我就喺嗰度發現咗，咦，原來都仲存在喎，係好神奇嘅，因為其實香港嗰陣時係冇咁多呢類即係入卡嘅機啊咁樣。跟完之後去，即係以前仲係唔興嗰啲攞個 pass 啊去記錄自己資料啫。係啊係啊係啊，嗰陣時係啱啱即係開始有，但係都仲係未係咁多嘅。可能啱開始係去拉麵嗰啲啦，可能。係啦、啊，即係例如啲足球啊，或者三國志大戰啊。嗰類嗰啲啦，咁跟完之後，即係由街機開始啦，咁跟住唔知點解嗰陣時就又開始有人氣啦，咁之後就開始係例如 Xbox 先 ，Xbox 先之後咧就 PSP game 化，跟完之後最人氣升到好快嘅時候都係動畫化啦，其實主要都係動畫化係真係對一個作品係有好大幫助啊，咁然之後到後尾就開始而家係手機遊戲化，越嚟越多角色開始多到啲人都未必記得曬啊，係啊。冇錯，所以其實係一個 Idol Master 就係一個遊戲作品嚟嘅喎，所以由一開始嗰個原係一個街機，嗰一隻育成 game 定咩嚟？隻街機嗰陣時，佢係一隻育成 game 嚟嘅。咁而其中一樣好，即係我會覺得係好神奇，即係唔知算唔算好神奇嘅系統咧，就係、是你如果玩得唔好咧，即係過唔到某啲嘅門檻咧。那個偶像是要被迫隱退的，咁於是嗰陣時咧，多咗實驗，多咗實驗，唔係啊，係啊，係非常之好慘烈嘅嗰陣時，一個人玩其中一個角色，佢可能係玩一次係唔得，佢要玩十次、二十次，即係可能係都應該冇廿次，我諗十次之後嗰個人應該已經學識曬要咩時候做啲咩嘢，咁應該係育成到嘅。咁但係嗰陣時係好難嘅，即係就算係嗰陣時啲。嗰啲隻 game 嗰啲聲優自己去翻玩，跟住係話玩唔到，咁反而係有其中有某幾個係玩得比較好嘅，咁就會教翻其他人玩，咁就即係教翻例如第幾個禮拜要做啲咩啊，幾時要俾佢哋休息啊，幾時要傾啊咁樣。原來咁。咁然之後先至可以，咁所以嗰陣時我其實即係初初我係覺得。
我好驚訝，就係大家竟然係可以玩一隻咁其實有啲自虐嘅 game 嘅，因為你不斷咁見住，但有啲人咧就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得到快感到嗰個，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是、今次我見住你開住完個引退 live， 我下次我唔要見到呢一幕。即係我要再提升你個好熱血啊！呢一幕啦，我懷念上即係你可以想象有個人係唔知點樣見住佢嘅喊緊，係 下次唔好放棄啦，係啊，所以一方面一直道出咗呢個現實嘅日本嘅藝能圈殘酷嘅遊戲啦咁樣，咁就喺呢一方面，其實我想問呢一個街機版嗰陣時叫唔叫做紅咧咁樣，或者 develop 咗可能一啲初期嘅 fans， 其實係好 core 咯，即係我會覺得係。未算係話好大眾化嘅，即係我係會覺得係後尾 Xbox 同 PSP 版之後先至開始更加紅嘅，即係因為始終去街機玩，我覺得係有個門檻喺度，同埋每一鋪要入錢呢樣嘢，其實都係有個門檻。都係好自虐啦，我覺得主要一樣嘢。係啊，即係你諗翻嚟，呢種 game 係而家好常見嗰啲手機會玩，會見到遊戲某程度上，都有啲似啊嘛。佢即係我會覺得即係有嗰個最主要嘅唔同就係你會輸囉，即係而家嗰啲就係俾錢入去入啦，入錢入去你就會贏，佢叫你唔好放棄人出嚟錢囉，係啊，但係嗰陣時就係你俾幾多錢都冇用嘅，你要識玩嘅，哇，咁所以係好 hardcore 啊，我感覺其實呢隻係啊係啊，所以嗰陣時我會覺得個嗰陣時嘅時候係未係咁多人玩，我係會理解到嘅，係好難玩嘅嗰隻遊戲其實。所以我諗我大部分人認識啦，包括我啦。如果喺動畫之前認識係識 Xbox 嗰陣時嘅 iMask 嘅遊戲啦，因為以前好耐好耐以前嘅 Nico Nico 動畫嘅御三家係叫東方 iMask 同埋一個唔記得咗咩啦，我已經唔緊要。Vocal 來係 Vocal 來係啦 ，Vocal 來 iMask。東方咁樣，咁所以嗰陣時 Nico 仲係好多 iMask 嗰啲片會放上去。其實而家都仲好多嘅，不過就可能係好多係手機遊戲嗰邊嗰啲角色嘅嘢、哦、都仲有嘅，即係我感覺係 iMask 嗰班 fans 而家都仲係好 hardcore， 都仲係好 hardcore。即係你諗翻，其實呢個禮拜其實 iMask 就喺都係喺呢個 Saitama Super Arena 都係有 live， 咁你就可以見到其實。個人氣都係仍然喺度咯。嗯，其實都好犀利，十年啦，原來你講緊。係啦，當年五年嚟緊已經十年啦。係啦，就係十年。當年俾人養得咁開心，應該好深刻印象應該。佢嗰時係嗰啲啊仔，或者對住嗰啲咧喺個拉個會場嗰啲人講，十年前咧我就係玩嗰個角色咧，搞到引退㗎啦。而家睇下佢喺台上邊發光發亮緊啊咁樣啊嘛。啱啱講咗之前嘅定義咯，由細睇到佢大啊嘛。係啦，就係嗰個老人出名啊嘛。好合定義呢個真係。冇錯，咁所以我哋咁。可以講一講啦，其實一開始係一隻 Xbox 遊戲第一代係咪？即係嗰隻。第一代 Xbox， 跟住後尾 Xbox 360再出，即係出咗其實幾有，因為佢有養成嘅遊戲，後尾出咗一啲我會覺得比較大啱大家玩嘅就係啲音樂嘅遊戲。我自己接觸係音樂遊戲咯。係啊係，嗰個就好好多。係 Xbox 360嚟嘅嗰陣時。嗰陣時已經係 Xbox 三，我有冇記好似係 Xbox 360嚟嘅。哦。係啊，即係因為嗰陣時係咪唯一一隻日本可以打得入市場嘅 Xbox game 嚟㗎？懷疑。嗰陣時我就知道就係話 Xbox 360嗰個 DLC 嘅排行榜長年都係佢係 top 嘅，因為大家繼續喺度買。知唔知啲叫咩啊？呢啲四個字嘅形容咧係舊機神作啦，好明顯就係所謂。但我想問佢 DLC、DLC 咩咧？係衫啊？衫啊、歌啊、裝飾品啊嗰類咧。所以係 DLC 商法啦，即係 idol 點樣賺錢嘅 iMark 首先教出嚟就 DLC。不過我唔知啊，我覺得而家睇翻其實呢種商法好仁慈噶啦，即係係嘛？係啊，即係比起。即係比起例如要買好多嘅 CD 啊，其實已經開始，即係嗰陣時我覺得已經算係比較人性。你諗下啦，其實呢啲 DLC 係好係好點講啊？係好同咩武器呢個字先咁嘅樣講？童年武器係童年武器嘅商法嚟嘅。你買俾錢就買到件衫翻嚟啦，你起碼你唔使抽蛋啊，係即係你起碼你買嘅時候，我係貴，但係我呢件衫買咗翻嚟係用到嘅，係我知道買緊嘅，但係而家嗰啲係。抽啦抽啦，嗰張卡喺嗰度㗎啦，大家有得 out 卡點解？點解冇 UR 嘅咁樣？係啦，咁所以係啦，咁當年就係靠依一樣嘢，好似就掘到商機啦，叫做 Bandai Namco 嗰邊。係啊，係啦，咁樣樣，咁人氣都開始由依一個家用機嘅平台開始慢慢 develop 出嚟嘅。係啦，咪 develop 咗出嚟，跟住然之後。嗰陣時其實我都覺得已經算好大嘅，咁係動畫係將佢由一個
比較 hardcore 嘅嘢散播到去即係普通嘅動漫 fans 都會睇咯。咁就我想問，其實喺依一個動畫出之前，係咪已經有開演唱會嗰啲嘢㗎啦？有嘅，一路都有嘅。CD 都有出㗎。CD 出咗好多，嗰陣時如果你係動畫嘅時候開始追翻嘅話，你會發現你買 CD 係買唔曬嘅，即係你會買 CD 係可以買到破產咁滯嘅。哇！原來係已經可以破咗產。我已經動畫即係齋動畫個系列嘅 CD， 我已經覺得好多㗎啦。係啊，跟住同埋佢除咗之外，其實之前一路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漫畫化或者係啲商品啦，所以其實係、即係佢動畫化嘅時候，啲人如果剛先開始迷，就會覺得哇，原來已經入面有好多內容係可以俾我玩嘅，咁跟住就可以、即係所以迷入去亦都會容易啲咯。係，所以如果我會咁問啦，其實嗰陣時動畫嗰種遊戲嗰種嘅講法都係一種育成一個角色出嚟，然之後俾你去自己培養，即係俾你育成一個角色啦。可能個角色嘅設計都係基本上俾一個叫做一個性格啊，或者一個特色嘅基礎你，然之後就你自己就想培育佢一個心理角色。佢嗰陣時咧冇一個好冇一個好完整嘅故事嘅，即係有好多嘢係交俾自己你想象，即係因為自創咁樣樣啦。係啦，因為咧佢嗰陣時即係其中一個 IMAX 有好多人好印象深刻咧，就係你每次爆機啊完嘅時候嗰個字幕畫面咧，佢都係話會 thank you 一大堆人，跟住然之後到最後係 and you 嘅，最後嗰個一定係 and you 嘅。咁、因為就係話，即係呢個偶像係你培養出嚟，呢、這個故事係屬於你。原來依個係傳統嚟，唔怪之有時都見過依個字。係啦。哦，原來係咁。就係咁樣，即係嗰、那個佢就係用呢種方式嚟建立嗰種即係偶像同埋個支持者之間嘅關係咯。咁所以其實我喺依一個動畫嗰時候，有時都覺得點解啲角色好似冇乜。有啲個性，但係好似故事冇乜特別嘢，其實都係有少少。其實動畫只係加咗啲嘢俾佢嘅感覺嘅喎。係啊，即係你亦都可以咁睇啦，就係、是、就算係動畫，亦都唔係一定係話叫正傳咯。即係就係話你始終個故事係屬於你自己，動畫係俾一個 base 嘅啫，你係可以點睇都得嘅。因為我感覺都係其實嗰、那個嗱，我首先做好細微嘅比較啦，即係 IMAX 同 Love Live 動畫，因為其實兩個都只係只不過動畫啫，幾乎都。IMAX 個故事，唔係 IMAX 個動畫係比較，我感覺上啊係比較 fan 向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因為佢有好多時候係集中係在於呢個表現角色嘅魅力咁樣樣，咁呢個都唔係完全係 fan 向嘅，另一方面就可能係佢成功嘅，佢可以推到你入坑嘅嗰種嘅能力係可以有機會，咁所以我會覺得佢係比較著重係角色嘅魅力啦。咁相比之下 ，Love Live 係比較似故事性嘅比較強啲喎。我覺得正常嘅，因為即係 Love Live 嗰陣時佢係要做到就係要喺個動畫度一下爆紅。咁、所以佢一定係要製造到好多即正常人都能夠明白嘅一啲魅力，而 IMAX 嗰陣時因為佢已經有個 fan base 啦。其實我想講 IMAX 嗰陣時嘅 fan base， 我覺得係絕對會，如果要同 Love Live 比較嘅話，我覺得係 IMAX 本身已經有一定嘅 fan base。當時候即係動畫化前後，即係動畫化前後嘅比較咧，係可以好咩？咁而家即係例如 Love Live 同 IMAX 都係可以喺 SSA 度開 live 啦。咁、但係例如如果係之前嘅時候咁。即係我都幾肯定就係嗰陣時 IMAX 嗰個場已經唔細啦，係啦，已經唔細㗎啦。咁、所以即係佢嗰陣時個策略，即係個情況唔同嘅策略就唔同咯。佢嗰陣時佢就 IMAX 主要就係要做翻一個俾 fans 睇嘅嘢，咁加埋個監督自己都係 fans。咁於是佢就更加係要做一啲俾 fans 睇嘅嘢。咁所以嗰、那個做出嚟嗰個取向唔同係好可以理解嘅，所以 Love Live 就比較似係講一個真係俾一個故事咁樣啊嘛。同埋其實兩個原來唔同嘅，即係你講即係話 Idol Master 佢本身原來就係一個故事，即係玩夠佢個角色單個角色嘅故事嚟噶。佢本身即係佢唔係咁多角色合埋一齊故事，每個角色本身有故事嘅，獨立一個故事好正常。但 Love Live 本身原來就係九個女仔係同一個故事，都係同一間學校出同一間學校組一個 group 嘅係，都係個奮鬥嘅故事。係本身係一個單線嘅故事，佢唔係獨立嘅角色故事，所以佢故事取向一定係唔同嘅就係、是。所以老實講，其實我覺得更加有嗰種咧 Love Live 睇住 Love Live 嘅感覺係好似你而家睇嗰啲日本嘅 idol 組合嘅感覺係更加似嘅，即係嗰啲我哋九個一條針去咁樣樣喺雨中 live 啦咁樣樣，然之後心動到啲人心啦。咁就開始網上面拍咗啲片啦，跟住就紅啦，咁樣嗰種嘅感覺。好成功嘅，即係我覺得，尤其係佢第三集嗰陣時係好成功。即係我覺得佢就係嗰下都惡咗一惡嘅。佢因為我嘅感覺係因為呢套作品即係有少少係冇一個包袱，所以佢可以去得盡啲。咁、所以第三集嘅就係可以去得咁盡，咁大家就哇好犀利。當然啦，編劇嗰位花田十輝都係個好中意去盡嘅人嚟嘅。咁當然有時去得太盡啦。不過呢次我覺得佢都算寫得係。佢係我會覺得個 Love Live 嗰感覺係一種平衡性幾好嘅。當然啦，其實老實講一樣嘢就係好多時候依啲偶像嘅作品骨子裡都係嗰啲 V
元氣陽光成長嗰類嘢嘅，多數啲嗰啲主題，呢、這個冇辦法嘅呢一樣嘢，始終正面價值㗎嘛。咁所以點解今季嗰套咪咁多人有咁多意見就係咁解咯，因為唔係唔夠正面價值。係，我依然都係覺得係走斜道係依一個出路嚟嘅咁樣。係咁，但係即係 I mean， 我覺得《I Love Life》嗰種感覺係即係佢點講直言啊，即係例如我記得有一種例如係咪阿 Mark 呢個角色係叫做，即係馬尾嗰個咁樣樣。兩個生日 Nico，Nico，sorry， 新機另一個，係我想講 Nico 係偶像炸嚟㗎嘛，有一個，即係話自己一個黑曲嘅偶像 fans。佢講好多，即係其實話偶像就去做呢啲咁嘅嘢㗎啦，咁樣嗰時，即係有啲位其實覺得啊，你都幾直接㗎喎，咁樣樣，或者有啲劇情就話啊，真係冇人氣就冇人氣㗎咯，即係冚你一巴，冚你一巴㗎咯呢啲嘢。其實我係覺得啲 fans 本身即係迷偶像嘅 fans 本身係好清楚呢個殘酷嘅現實嘅。咁啊，咁只不過係即係正正係因為理解到咁殘酷嘅現實，所以大家會咁撐佢，希望發生喺佢嘅身上。係啦，就係如果我唔撐佢，仲有邊個撐佢啊 ？I Mask 就有隱退 Live， 你諗下Out Love Live 都係咁樣，即係你見到偶像就係要上個 rank， 上個頭20個先上 Love Live 噶嘛，係咪先？就係要撐你自己心愛嘅偶像。咪買，你所以咪投票俾佢咯。現實就係咩買碟俾佢咯，咁樣樣啫嘛，一樣嘅。啊，我記得諗下個名言噶嘛，呢個係即係差價社會嚟噶嘛。阿花人輸嗰陣啊，實在排名尾排包尾，花人係，所以講呢句，呢個係差價嘅社會嚟嘅，冇票就冇票，你中咗第一，中咗第一，好現實下嘅。呢樣現實嘅某程度上都係呢個 AKB culture 嘅 direction 嘅嘢嚟嘅，咁樣樣。咁不過呢個就唔係即係最重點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度就見到啊 ，Love Life 同埋 I Must 喺呢一個可能係動畫化嗰一環裏面嘅有啲少少嘅分別，或者個故事上有啲分別咁樣樣。咁所以其實而家 I Must 就好似game 就好耐冇出啦，我記得上一隻 game 已經係幾耐啦。佢上一隻 game 都有啲，佢 I Mask 係10年嘅位，係 Shiny Festival 嗰陣時12左右啊。即係總之咧，其實係已經有一段時間冇出個 game 嘅，所以其實佢而家2014年，所以再出翻一隻 game。同埋嗰陣時2012年，即係佢 Shiny Festival 嗰陣時嗰一隻咧，亦都係。即係音樂 game 嚟嘅，哦，即係未出正，係啦，唔係一個正傳，即係唔當係一個正傳啦。咁所以今次呢個會比較似係一個變翻一隻育成嘅遊戲咯。嗯，係啦。I Mask 嘅話就可能係講到依一個位啦，因為即係先講到依一個我哋即係介紹咗 I Mask 嘅特色啦，佢嘅 culture 啦咁樣樣。咁我諗接下落嚟我哋講下 Love Life 啦咁樣樣，定係？我純粹提一提，咁其實即係最近即係呢套劇場版啦，其實佢有一樣好令人驚訝嘅就係佢開始加入翻啲手機遊戲嘅角色嘅。哦，即係個 Cinderella Girl 嗰度係嘛？佢今次出嗰啲係 Median Life， 即係喺 Gree 嗰隻遊戲上面出嗰啲角色嘅。我有咁多隻 game 嘅落去。係啦，有兩隻手機，兩隻都搞亂了。係啊，咁我即係純粹講下咧，就係因為佢例如佢今次咧，其實成套動畫咧。即係佢話就話係即係一個完全係755嘅故事，但係其實 Median Life 嘅角色其中一個即係由木户伊吹配嗰位角色咧，橙色頭髮係好重氣氛，重氣氛到我甚至會話佢其實係嗰套嘢嘅第二女主角嚟。咁所以其實即係亦都會有啲 fans 就係諗係咪即係咪已經諗緊下世代交替咧咁做咧咁樣。咁即係我睇完套劇場版，我會明白點解會有人有呢個擔心嘅。咁我嘅感覺就係、是。大家梗係盡量延長而家嗰套偶像嘅生命啦，咁但係我哋都亦都係要諗嗰個 project 係點樣走落去嘅時候，即係我會理解，即係如果 Namco 要培養下一代，其實係可以理解佢點解要想要咁樣做咯。冇錯，咁其實依樣都好正常嘅，諗翻真正嘅而家日本嘅 idol， 一來係實 center 各方面會有隱退有更替啦，即係有新嘅 center 有新嘅成員啦。或者有 side project 啦，可能你 AKB 最熟㗎啦，三百萬個 AKB 就乜就係一大扎嘢，唔係啦咩 AKB 啊，係啦，幾時我唔知有 HKT 啊、TVB 啊咁樣嗰啲咪嘅嘢啦，係啦咁樣，係啦，應該咁，所以就即係呢啲永遠都會有嘅。咁但係其實呢個都其實呢個我係一個好新嘅嘗試啦。始終我相信日本動畫界好少做呢一種嘅叫做。一個我 out 一樣 project 要去到一個走到一個位係要去做一係啊係好係好有趣嘅，因為以前未試過嘅，咁而家究竟係咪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要留意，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是、即係究竟fans 一來係 fans 接唔接受啦，二來就係、是、即係其實佢培養呢堆新人嘅時候，我覺得最重要就係佢哋要承繼到即係佢話係765 Pro 嗰個精神。咁嘅話，我諗即係大家個接受程度係會比較高。請問765 Pro 精神即係咩咧？
其實都是大家團結一致，哦、即其實我成日都是覺得是偶像的組合，永遠都是要講呢樣嘢，即係要講偶像的夢想，同埋要講團結一致呢樣嘢係好重要的。都是夢想、勇氣、陽光、元氣、成長。嚇、啊，唔係團結友情、勝利、努力咩？多咗一粒，多咗執業，變咗係啦咁樣樣。咁所以係啦，依個一個好有趣實驗嚟嘅，始終。動畫裏面嘅 idol 同你現實嘅 idol 唔同，現實嘅 idol 會老，你會有想有新嘅發展方向，但係動畫始終係一個虛擬嘅角色，最多會有人氣嘅可能升或跌。不過作為一個走十年嘅 project， 可能就要諗呢一樣嘢啦，可能就冇錯，就係咁樣。係啦，咁樣樣可能我哋 iMark 就講呢度啦，我哋下一節翻嚟可以講下呢一個 Love Life 啦，咁其他樣嘢嘅。好，第二個節目繼續啦，拜拜。